好啦，咁今日咧同大家煮一個餸咧，就係非常之健康，亦都係非常之清嘅係。咁啊，最啱咧，我哋成日困咗屋企食得太多嘅時候咧，食嘅一道菜啦。非常之簡單，一個鍋咧就煮到噶啦。我哋即刻開始。黃薑椰香菠菜飯啦，其實咧都好啱呢一個純素嘅朋友食嘅，都好啱我哋啲食滯咗嘅朋友食噶。OK， 記住 like 我嘅 Facebook pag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Thank you。